喂，你有冇事啊？佢揞住個心口，好似好唔舒服咁喎。有冇人識 CPR 啊？咩 CPR？心肺復甦法啊？我都學過下嘅。咁你快啲救佢啦！吓？你仲諗啲咩救人？唔使諗噶喎。你學翻嚟唔係就諗住用嘅咩？咁萬一佢出事，咁我咪水洗都唔清？有冇醫生喺附近啊？咁話報警啊！嚇，唔知佢等唔等到喎？呢度有醫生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哇！嚇死人咩？邊個嚟㗎？救人唔使猶豫嘅，任何人都可以幫手。你哋嘅決定隨時可以救翻條人命嘅。啱啊！意外唔知幾時發生，早啲裝備好自己就可以隨時幫到身邊嘅人㗎啦。你啊！咁你哋又學咗未啊？嗱，快啲落去報名啦！係啊，快啲學啦！